路加與釋經，只有路加才是忠心的管家。嗱，喺神學或者信仰上邊咧，我哋總有啲好重視嘅觀念或者一啲詞語嘅。唔知大家對自己所重視嘅一啲信仰嘅觀念，又或者好重視嘅一啲嘅字眼，有冇咧進一步了解一下？除咗喺神學上邊對佢有所認識之外，有冇嘗試咧去翻聖經嗰度搜尋一下盡心去了解下呢個詞語或者個觀點嘅聖經基礎喺邊度咧？今日嘗試同大家做一個嘅例子，我哋用管家呢個詞語或者觀念咧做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下嘅。我哋先做一個小測驗，試下回答下以下嘅問題咯。以下邊一卷福音書有談及管家或者忠心的管家咧？即係換言之咧，我哋每逢提到管家嘅時候咧，我哋總會想起一啲嘅經文或者一啲嘅教導啊、比喻等等。你會覺得咧係諗起馬太福音有講啦，或者馬可有講到啦，路加或者約翰福音咧？邊卷福音書或者卷都有提到都唔定嘅喎，你會點諗咧？或者我哋先咧去做一個簡單嘅比較先，我哋由路加福音開始，嘗試咧除去一啲嘅錯覺。點樣除一啲錯覺咧？我哋先睇路加福音12章42到48節，我哋只需要睇第一節嘅經文。佢話主說：誰是那忠心有見識的管家？主人派他管理家裏的人，按時分糧給他們咧。咁下文咧，大家可以繼續睇啦。好啦，大家會有印象，好似另一卷嘅福音書都有類似嘅講法喎。馬太福音24章45到51節，我哋都睇第一節啦。誰是忠心有見識的僕人，為主所派管理家裏的人，按時分糧給他們呢？當我哋睇到馬太福音嘅時候，可能我哋個直覺上面又係講緊管家，不過大家留心喎，路加福音真係講到管家呢個字，而馬太福音就提到僕人。我哋呢兩卷福音書咧係基本上個內容咧好接近，但係用嘅字咧喺呢部分咧個開場白有少少唔同。咁仲有一卷書咁，有邊卷咧？會唔會又可以值得參考咧？仲有馬可福音13章32到37節，當中嘅特別係34節提到咧類似嘅內容，不過咧今次又係用僕人咯。我就呢度就唔讀出嚟啦，大家可以細心嘅睇下。我點解將呢三卷福音書放埋一齊睇呢？呢部分？因為大家個處境咧，原來咧都好接近嘅，大家都係講緊咧人子再翻嚟嘅時候，耶穌提到啦，那日子、那時辰冇人知道嘅，咁所以咧就依喺個處境之下咧，三者好接近嘅。嗱，只不過咧今日舉出個例子，透過呢個簡單嘅比較，等大家發現，有時我哋以為好似管家呢個觀念咁有意義，可能咧好似耶穌成日都提到，又或者咧卷福音書都會提到呢方面嘅嘢喎。不過如果單單用個字嘅用法嚟睇咧，似乎又未必係咯。點樣唔係法咧？我哋先答翻第一個問題先。邊一卷福音書咧係會談及管家或者忠心嘅管家咧？係咪我哋心目中直覺上邊以為卷都有講咧？實際原來唔係嘅，得路加福音有提到嘅啫。即係點樣咧？我哋去翻呢個字嘅原意啦。管家呢個中文嘅翻譯咧嚟自希臘文新約嘅希臘文 oikonomos 呢個字係一個名詞，都係指人啦。咁咧呢個字其實原來係成個新約裏邊咧出現咗10次啫，而10次當中咧有4次喺路加福音出現。咁有咩特別啊？路加福音出現咗4次，好，咁另外馬太、馬可同埋約翰咧，原來係冇出現過嘅。如果你過去嘅直覺覺得咧，管家係福音書成日提到嘅，甚至新約成日提及嘅，會唔會呢個就係所謂先入為主嘅一個錯覺咧？好啦，你可能另一個諗法，除咗管家呢個人之外咧，會唔會管家嘅職責，即係咧管家嘅職分，甚至管理呢個概念嘅名詞都有㗎？但係當你睇翻新約嘅時候，oikonomia 呢度就唔係指人啦，係講管家嘅職分。新約裏邊咧出現咗9次，有3次咧係路加福音裏面出現，咁馬太、馬可、約翰都係冇出現過嘅喎。再加埋最後啦，就係一個動詞管家，咁我哋將佢變為動詞管理呢個動詞。咁喺新約有冇出現啊？當然有啦，不過出現咗1次，就係唯一一次喺路加福音出現。咁你觀察咗之後，亦都了解咗原文嗰個用法個字嘅出現嘅時候咧，你就開始發現咧，原來呢個字咧係似乎係路加特有嘅喎。當然啦。仲有保羅書信同埋其他書信都有提到，不過如果我哋過去嘅印象以為咧喺福音書記載裏邊咧經常出現，又或者間中出現咧，可能就係一個錯覺啦。今日就幫大家澄清一下。咁澄清嚟嘅意義喺邊度咧？我哋由路加福音開始先啦。既然係路加好似特別喜歡用呢個字或者特有嘅話咧，咁我哋不妨睇下佢點樣用法。當然我哋可以追問其他嘅方向嘅喎，例如我哋會問啦，點解馬太唔提管家呢個字咧？
點解路加提咧？我調翻轉，其實咧我哋初步睇下路加福音12章42到48節，如果我哋將第一節嘅經文嘅管家轉做僕人得唔得咧？如果轉做僕人嘅話，對成個內容有冇影響咧？可能初步我哋覺得冇乜大影響嘅喎。但係既然佢用呢個管家嘅時候咧，我哋不妨嘗試去思考一下。不過咧，我哋先交代其他嘅詞語先。未開始咧進一步去思考分析之前咧，當中提到咧僕人啦，亦都提到另外一個再一次提到僕人同埋使女嘅。咁或者可以呢部分簡單讀一次先啦。就話喺43節，佢話主人來到看見僕人這樣行，那僕人就有福了。呢個咧就係進到僕人呢個字啦。問題喺邊咧？44節，我實在告訴你們，主人要派他管理一切所有的。但係45節提到話，如果嗰個僕人即係話同一個43節，亦都係42節嗰個僕人啦，心裏説我嘅主人必來得遲，就動手打僕人，即係其他嘅僕人啦，同埋其他嘅侍女啦，並且吃喝醉酒。跟住佢就話喺他想不到嘅日子，不知道嘅時辰，那僕人嘅主人就要翻嚟，而且咧重重地處置他。其他大家可以繼續睇。先咧澄清翻一啲嘅字眼先。那僕人其實呢個僕人嘅原文咧就係 doulos，所以譯做奴隸。我相信好多人都有呢個概念啦，對呢方面都有啲認識。但係咧喺同一段經文裏面45節再出現僕人咧，其實係指第二個字喎，就叫做 pais 呢個單數啊，都係僕人，不過通常係指男僕或者一個兒子都得嘅，有時譯做。咁使女咧都係僕人嘅一種，有時英文就譯做 servant 或者 female servant 使女或者女僕。其實大家咧同一個範圍咯，無論係 doulos 嗰個僕人或者 pais 或者咧 paidiske 呢個字，都係同僕人有關嘅，大家係同一個範圍。好啦，有咗呢個嘅觀察同埋原文嘅字做基礎之外，即之後咧，咁我哋有啲咩進一步去了解咧？嗱，開始嚟咯。呢段經文點解會有耶穌講翻説話嘅時候咧？點解會講呢番説話咧？我哋通常會睇翻嗰個嘅上文下理啊嘛。你留意下，原來咧耶穌係回答緊41節彼得問嘅問題嘅。彼得就話：主啊，這比喻是為我們説的咧，還是為眾人咧？我哋千祈唔好忽略咗41節，呢個可能咧某個程度幫我哋咧可以多啲思考了解42節打後嘅內容。彼得問呢個問題咧，留意下個句法，佢話：這比喻是為我們説的咧，還是為眾人咧？咩比喻啊？即係話41節之前，耶穌講咗一番説話。大家可以咧去打開聖經了解翻之前所發生嘅或者所教導嘅嘢。不過呢度咧暫時對我哋影響唔大嘅，我哋只係由個句法開始睇。彼得話：我哋耶穌講咁多説話咧，梗係俾所有人聽啦，所有跟從嘅人都啱嘅。其實點解彼得會問呢句説話咧？路加就將佢記載咗喺度，就成為一個開場白。我們同埋眾人一個對比。彼得話咧，耶穌啱啱所講嘅之前嗰一大紮嘅説話都好啦，究竟係同門徒昔日嘅耶穌上十字架前仍然都跟從佢嘅嗰班嘅門徒，即係嗰12個門徒或者12個使徒啦，抑或同眾人講咧？呢句説話咧就將佢分辨咗出嚟。好啦，呢個就同42節有關啦。耶穌答就話：誰是那忠心有見識的管家？呢度咧，如果透過41節咧，可能我哋可以初步估計得到點解耶穌話有，或者特別係路加點樣記載翻留翻管家呢個字。因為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如果我哋冇理解錯誤嘅話咧，當時你記得曾經門徒係爭論誰為大，即係話咧喺嗰個時刻裏邊，耶穌都未入耶路撒冷，未進入十字架上邊嘅時候咧，其實門徒都仍然有一個觀念，我哋知道係一個有問題嘅觀念，就係話咧佢哋好接近耶穌，係佢所謂欽點嘅一班嘅使徒，佢哋會覺得自己有某一個程度嘅有地位，或者佢哋追求緊某一啲嘅地位，或者覺得咧同其他人唔同嘅詳情咧，大家可以繼續去思考。咁但係如果呢個基礎嘅時候咧，即係話咧，即係等於一個家庭裏邊咧，個個都係僕人，但係僕人之中可能都有分等級，有啲嘅管家。咁所以咧，管家呢個字保留咧，就正正可以回應到彼得內心嗰種嘅諗法，先入為主嘅諗法。好啦，有咗呢個基礎嘅時候，你就明白點解路加保留翻呢個字喺度。其實咧，對我哋今日嘅教會或者當日嘅教會，可能有一定嘅啟示咯。嗱，去到呢度咧都係初步觀察啫。呢個觀察咧係基於啲字啦，基於個句法啦。但係跟住我哋而家進入一個嘅思考，就話開始咧基於呢個咁樣嘅背景用字咧，我哋就開始唔多唔少咧加入咗我哋嘅猜測或者推斷路加嗰個用意啦。大家一定有咁嘅意識。
之前咧有一啲字嘅基礎咧，嗰啲咧較為客觀啲，但係而家咧唔多唔少都有啲主觀嘅喎。不過咧，我作為一個嘅建議俾大家思考一下咁解嘅啫。好啦，咁啊有管家嘅意義喺邊度咧？當路加一講話透過耶穌嘅説話，話誰是那忠心有見識的管家，跟住43節咧，佢就開始提到嗰個僕人，即係話呢一個管家如果能夠按主人嘅意思分糧俾其他人嘅時候咧，就嗰個僕人就有福啦。即係話呢個那僕人咪指翻個管家咯。嗱，我相信任何人都會知道呢個關係噶啦。但係過去咧，我哋會留意到呢個嘅字眼嗰個嘅對應，即係指翻同一個人。不過可能我哋冇盡心嘅思考。好啦，今日好簡單，有啲咩值得我哋思考咧？稍為好快就同大家分享噶啦。跟住咧，45節提到咧話，如果依個管家依一個咁嘅僕人係去喐手打其他僕人同埋侍女，正話提過啦，嗰個其他原文嗰個字眼嘅意思，咁咧就有問題啦。好啦，咁你發覺呢個僕人就好似咧傷害其他僕人咯喎。嗱，記住呢個關係咯喎。咁啊留意下啦，其實呢個管家就係僕人，路加就要喺用字裏邊咧強調翻呢個管家其實不外不外乎一個僕人嘅啫噃，只不過奴隸嚟嘅喎。而呢個奴隸竟然咧去傷害其他同佢同等喺個社會嘅階層裏邊都係等同僕人或者奴僕咁樣嘅層次嘅人喎。咁你留意下呢個關係咯。如果係咁嘅時候，好啦，呢段經文雖然佢都有其他重要嘅內容，不過咧透過用字咧，今日建議多一個思考嘅方向，解釋緊點解今日討論管家呢個問題啦。就係好簡單嘅答案，其實管家只不過係一個僕人啫。留意下，路加先提到管家，雖然係耶穌講嚇，咁我哋就話路加記載翻呢個管家呢個字，就係佢強調管家其實咪就係嗰個僕人咯，即係管家只不過係一個僕人。好啦，應用到今日教會啦，而家開始我哋嘗試去思考、反省同埋應用咯噃，即係點啊？喺教會裏邊邊啲係管家？我哋通常都會諗起，大家都係侍奉神，但係當中你發覺咧，就有一啲我哋叫做屬靈領袖。如果你自己都有份擔當呢個角色嘅時候，我哋成日都提醒我哋係教會或者係神嘅管家。嗱，呢個我相信大家都明白，但係唔知大家有冇忘記，你係領袖都只不過係一個僕人啫。我哋點樣屬靈領袖都好，唔好忘記我哋一個僕人，而我哋嘅僕人嘅身份咧，同我哋所服侍嘅會友係等同喺神嘅面前，都只不過係一個僕人，唔係俾佢哋特別優越、特別咧有權可以控制對方。嗱，呢個有一個演繹啦，不妨思考一下。從呢個基礎之後咧，我哋又會進一步留意下呢段經文中心嘅觀念啦。你留意下喎，我哋成日強調咧管家之後咧，先至跟住再強調一個忠心嘅管家。嗱，透過路加呢個嘅用字咧，我哋先咧確定反省翻，我哋領袖都好，都只不過係一個僕人。而僕人之中，我哋又好強調要忠心，但係好多時我哋講忠心咧，好多時可能偏離咗咧可能神嘅諗法嘅喎，可能大家唔係好覺。例如呢度咧，我哋一講忠心，可能我哋諗起咧對一啲事工嘅忠心，我哋忠心侍奉神啊，我大家都強調㗎，忠心侍奉。但係咧，呢段經文你留意下咧，呢個管家忠唔忠心咧，唔係透過佢有冇好好地管理屋企人嘅家財啦、家產資產啦、安排裏邊嘅家務啦，似乎唔係呢個問題喎。原來係講緊佢點樣對人喎。留意下，唔係對事工喎。嗱，有時我哋可能本末倒置都唔定嘅喎。透過呢段經文咧，不妨思考一下咧，會唔會一個提醒咧？除咗提翻我自己都不外乎一個僕人之外，點為之忠心咧？唔係透過我哋付出幾多時間喺事工上邊，我哋所謂嘅侍奉。而係透過我哋點樣對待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一班我哋服侍嘅對象，我哋好唔好咁對待佢咧？有冇傷害佢哋咧？你發覺呢度重點唔係有冇傷害屋主嘅家產，而係有冇傷害屋主佢所裏邊嘅僕人嗰啲家人啊，佢裏邊嗰啲服侍嘅其他嘅僕人。嗱，呢個值得我哋思考一下嘅喎。嗱，今日提到管家嘅觀念咧，就先將佢收窄到路加嗰個層面。嗱，唔好忘記喎，路加仲有第二處嘅經文咧，係出現管家嘅第16章。有咗呢個概念嘅時候，第16章我哋又點樣睇咧？都提到管家嘅喎。其實較早時我都曾經分享過㗎，有機會或者我會再同大家溫習一下嘅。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